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今集嘅 YouTube channel，好似賣緊廣告咁。係啊，我確實係賣緊廣告。喂，好啦，嗱咁今次咧想推介嘅呢一個咧就係海鷗嘅一個叫做60週年版。點解咧？其實係由上年嘅年頭一路係咁問到今年嘅差唔多年尾啦，終於翻貨啦！呢一個就係咩咧？1963嘅呢個空軍款啦。嗱，咁我哋就睇翻佢嘅外殼先啦，即係應該係盒先啦。咁佢嘅盒嘅設計咧，其實都係好古式嘅，咁就用咗類似啲舊裝嘅古喼啊，嗰啲皮喼嘅設計啦。咁仲有兩條皮帶，咁然之後呢個咧就好似一個好舊式嘅一個銅扣咁嘅設計，咁非常之靚啦呢個錶盒。咁我哋再睇翻入邊啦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叫做1963嘅 D304 秘密任務空軍系列嘅手錶。咁而今次呢一個款式咧，其實佢除咗係60週年版之外啦，咁其實佢都入邊咧都做咗啲改良嘅。咁我哋再慢慢就同大家講下啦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就睇翻呢隻手錶先。嗱，咁呢個手錶嘅直徑咧，其實以前嘅呢一個1963咧係38mm 嘅，咁而今次呢一個咧就做大咗少少嘅，咁就係40mm，咁就更加大眾化，更加適應唔同嘅人佩戴啦。咁同埋佢嗰個錶面啦，嗱個錶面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你見到喺旁邊嗰個設計咧，就係一個弧度咁嘅樣啦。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同埋佢呢以前嗰個咧就係亞克力嘅錶面啦，而今次咧就用咗呢個藍寶石錶面嘅，所以我哋睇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更加清晰、更加清楚啦，同埋冇咁容易刮花，因為藍寶石大家都知道係耐磨性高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再睇翻旁邊呢個位置，嗱咁其實把的呢個位置咧都係用咗個大把的啦。咁點解？因為主要佢呢個手錶個機芯咧都係ST19嘅機芯，即係手動上鏈嘅機芯嘅。嗱，咁我哋講咗呢個之餘啦，咁我哋就講翻個錶面先。嗱，咁其實個錶面咧有幾個細緻位啊，佢本身咧都係用咗呢一個叫做藍鋼針啦。然之後，其實我覺得中國手錶咧其中一個賣點咧就係佢刻有呢個6點位置對上呢個咧中國嘅呢個天津手錶廠。其實呢個咧就印證住我哋中國嘅國錶啦嘅一個叫做特別嘅之處啦。咁然之後啦，再睇翻我哋撳翻呢個計時先。嗱，咁我哋呢個紅針呢個就係嗰個計時秒針啦。咁你見到12點下方呢度呢，就係一個5角嘅紅星嘅。咁而再對落呢度呢，就係一個22ZUAN 係乜嘢意思呢？其實呢個呢，就係叫做中國嘅一個拼音嘅解釋，即係22轉嘅意思，22轉咁嘅意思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翻個錶底先。嗱，咁講翻啦，頭先都係講咗呢個係一個叫做60週年版啦。咁佢個底部咧其實都有唔同嘅，咁亦都刻咗呢個天津手錶廠，然之後中國中間有個星星啦。咁呢度位置咧就用咗一個1963嘅。嗱，咁同埋一樣嘢喎，頭先咪同大家講咗叫做 upgrade 咗嘅。嗱，咁喺一個錶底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做咗一個叫做防磁嘅功能喺入邊嘅，所以咧令到個時間走時咧就更加精準啦。咁戴上手嘅時候咧就會睇時間，咁就更加精準啦。咁同埋咧佢都係保持住呢一個原有嘅嗰個叫做1963嘅味道嘅。咁佢除咗呢個皮帶之餘咧，我哋咧仲有配送多一個尼龍帶。咁當你去配搭嘅時候咧，其實好似譬如話你可能真係出到去戶外啊，或者可能打 war game 啊，或者係點啦，你唔同嘅場合啦，其實你都可以佩戴翻一個唔同嘅錶帶。咁亦都有翻一個咧叫做改錶扣嘅，即係改錶帶嘅嗰個針個叉扣啦，俾大家去自己去即係同隻手錶交流下。咁然之後咧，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呢一個就係呢個中國海鷗入邊係乜嘢咧？咁就係一個60週年嘅襟章嚟嘅。咁如果你話講喺我哋呢邊買嘅咧，就一定係原廠嘅保證啦。咁亦都有翻一個60週年嘅襟章，咁咧就為之一套嘅。咁亦都係啦，佢都會送翻一個非常之精美嘅呢一個叫做錶盒俾大家啦。咁入邊呢度係啲咩咧？咁亦都係啲少少嘅說明書啦。咁都可以俾大家去了解下。咁同埋一張就係個保養卡啦。咁等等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個今集嘅呢一個叫做海鷗嘅1963 60週年版咧，就差唔多咯喎。咁如果你話講想知道更多嘅了解價錢嘅，你可以睇翻我哋嘅 description 啦。
或者你可以去翻我哋嘅中環嘅萬怡大廈103號鋪，或者係亦都可以去翻我哋嘅佐敦裕華國貨嘅中華國標，咁一樣係同步有呢一隻錶俾大家去摸下去睇下嘅。好啦，咁又係差唔多時候要同大家講再見啦。咁記得咯，因為呢個嘅嗰個翻貨嘅數量咧，真係唔係好多啊。所以如果你哋真係中意嘅話咧，其實真係要快去我哋嘅門市嗰度叫做落訂啦，或者係即刻就可以去戴上手試下，或者係送人都好嘅。因為呢隻手錶主要去嗰個叫做歷史由比較多人認識啦，咁同埋就算你喺西方國家嘅話咧，呢個海鷗嘅1963咧都非常之多人認識。好啦，咁又差唔多係時候同大家講再見啦，下回再分解其他靚錶俾大家。再見，拜拜。